今日 Jason 帶你哋睇成個珠海最平嘅精裝修兩房，比中山三鄉以及神灣仲要平啊！現總價140萬，而家咧降到只需要65萬咧，精裝修交付，首期只需要8萬蚊，月供2500蚊，比租樓仲要平啊！呢度16-7分鐘，保證能夠到南平華發商都，成個樓盤都起好咗啦，仲有4個月時間就可以收樓。睇下咁樣嘅園林超100米嘅樓間距，雙泳池嘅，而家去睇示範單位。嚟到視野最好嘅兩房單位，75個平方，由門口同你哋介紹。呢度贈送咗生活陽台，可以放洗衣機、鞋櫃、收納櫃，已經幫你配置好啦。過翻嚟咧，客餐廳咧係同樣嘅開間嘅，入去睇下廚房。3件套交樓時期係配置齊全嘅，比較難得嘅兩房單位可以放雙門嘅大雪櫃。我自己特別滿意呢一個廚房嘅玻璃窗，光線同埋視野咧相當好，毫無遮擋嘅。出翻嚟客餐廳，你哋感受下呢個開間啦。右手邊放餐邊櫃，左手咧係一個4型嘅餐台。過翻嚟客廳3.2米嘅開間，我特別中意呢個朝向。過嚟睇下先，2米闊開間嘅露台。望出去係毫無遮擋嘅一個濕地公園咧，前方你睇下呢一群白鷺咧幾舒服喺度飛行啊！過翻去呢度17-8分鐘，絕對能夠到南平華發商都。而家帶你哋睇下休息嘅位置，嚟到第一個客房9個平方，贈送飄窗台。同樣呢一面大玻璃窗咧，望出去冇任何嘅遮擋物，所以視線通風效果都係相當好嘅。呢一側做個到頂嘅衣櫃，右手邊咧係洗手間。我入去，你哋感受下呢一個乾濕分離成個空間啫。當然咧，目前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啦。最後過去參考嘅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大概有10個平方，同樣係贈送飄窗台嘅，西南朝向，所以通風以及係呢個視野毫無遮擋。過翻嚟咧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，側面做一排到頂衣櫃。優點就係呢度係珠海市70年產權嘅純兩房單位，總價65萬，首期9萬蚊，月供2600蚊，簡直比你租樓仲要平啊！重點嘅係周邊可以解決我哋小朋友嘅書包問題。揸車3分鐘就有個大商場咧，15分鐘去到成個珠海最大嘅商業體。有興趣朋友評論區666發資料你參考下。拜拜。